幾靚太陽，見啦，鹹蛋黃。聽日可能着行山裝。聽日可能着行山裝。咩山裝？行山裝，好嘛？好，我對鞋今日着咗咁嘅款，可以轉下啦，加上又舒服啲，聽啦，咁會好啲咯。應該唔會着裙先。好啊，睇下點啊我都。你着翻行山裝咯，所謂啦。再唔係我着軍褲軍鞋啊，好嘛？好，收工啦。